感覺真係幾特別。一擺落去咧，佢哋定一定咯，即刻已經溶晒啦。啊，忍不住又要用手啦。啊，好輕嘅，好脆嘅。真係好唔錯。其實睇個外形咧，都已經知道非同凡響啊！成個泰國就係呢度先揾到嘅啫。食飽之後，仲可以同朋友試埋呢度嘅甜品，有蛋糕又有果撻。所謂獨食難肥，不如買翻個同朋友一齊試嘅。上到嚟4樓，全部都係男裝嘅世界。咁而當中有啲品牌咧，就淨係呢個公司先有得賣，第二度冇嘅。例如呢一個就係啦。又或者呢個品牌咁咧，又係呢個公司先獨家發售嘅啫。咁全部啲麻質，會有呢個東方色彩嘅衣服嚟啊。咁譬如我講緊去布吉啊、蘇梅啊嗰啲地方，就好興著呢啲衫嚟出鏡或者影封面。嗱，呢個品牌嘅時裝對真係又愛又恨。咁講緊咧，佢所有設計嘅衫全部都以70年代嘅主題為主嘅，譬如70年代嘅蝙蝠俠啊，呢個 He-Man 啊，甚至乎一啲70年代嘅美式嘅車啊咁啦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佢係冇加大碼，所以永遠得個恨字，得個睇字，所以買加大碼咧係冇嘅，唔知點解。睇嚟懷舊復古 feel 嘅衫都仲會興好耐，買多啲翻去都唔怕嘅。下一 part 翻嚟，我會同大家去一間型格咖啡店，就連侍應新嘅制服都潮過人啊！仲會介紹一啲適合一家大細嘅床上用品，然後睇下你估唔估到佢係乜嘅創意家品。唔止大人，連 BB 仔都可以享有嘅度身訂造服務。再帶大家去食最正宗嘅意大利菜。千祈唔好錯過下一 part 嘅潮遊泰國。4樓除咗男裝之外咧，仲有間咖啡室。呢個唔係普通嘅咖啡室，係好有名嘅時裝品牌所開嘅咖啡室。佢最出名嘅食呢個單骨雞翼，啲雞翼就得一條骨嗰隻咧。呢間型格餐廳喺泰國已經開咗成10年㗎啦。咁佢之所以咁型咧，因為咧佢主要咧其實係嚟自一個時裝設計師嘅品牌嘅。咁呢個時裝設計師喺泰國開咗時裝鋪之外咧，咁亦都開埋餐廳。10年歷史之中咧，咁而家喺曼谷好多分店嘅。咁仲有一樣嘢喎，咁佢哋嘅侍應所着嘅衫咧，同我有少少相似咧，白色黑色，不過咧心口咧就多咗一啲座右銘嘅。呢間型格餐廳其實有唔少香港人咧嚟親泰國玩咧，都會嚟幫襯佢嘅。咁通常嚟親咧都有2樣嘢係必叫，係咩？第一就係呢個凍檸茶。所謂凍檸茶同香港嘅凍檸茶唔同嘅。首先第一，佢所用嘅檸檬係啲青檸嚟嘅。而第二咧，嗱大家見到裏邊啲冰咧，啲冰係咩？其實就唔係水嚟嘅，亦都係茶嚟嘅。咁一邊飲咧，咁啲冰一邊溶咧，一邊溶嘅話咧，就即係一邊幫佢 refill 翻啲茶落去。同香港嗰啲唔同，嗰個茶味較為特別濃一啲，咁同埋亦都特別酸少少。嗰個價錢咧就係呢個65匹嘅。咁而另外一樣咧，香港人嚟到係必叫嘅就係呢個單骨雞翼啦。何謂單骨雞翼咧？嗱，呢個就係雞翼啦。一般雞翼咧裏邊咧啲骨係咁樣雙骨噶嘛，呢個就係單骨嘅。唔信啊，食俾你試下。嗱，係咧，得翻一條骨。價錢咧就係95匹，係十分之香口嘅。食開雙骨雞翼，食喺呢個單骨雞翼咧，嗰個感覺咧係唔同啲嘅。咁跟住啊，另外面前呢一個咧就係店主推介，就係一個菇嘅沙律，價錢係150匹。咁我賣相係幾特別啦。咁但係沙律度通常又較為少食嘅，咁我覺得較為清淡就唔啱我。但係如果中意清淡嘅話，都不妨試呢個沙律150匹啫。咁呢個咧啱我啦，食肉嘅人就係話呢個。河蝦大河蝦蒜蓉大河蝦加飯一個套餐，連埋呢個湯啦，嗰個價錢咧就係呢個450匹嘅。哇！啲蝦肉幾豐富，咁嘅環境梗係試蝦肉啦，冇理由試飯嘅。
嗰種蒜蓉味咧已經混晒佢啲蝦肉裏邊。我哋食飯咧一定會好可口，咁所以大家會見到一個普通嘅白飯，雖則白飯，但係當你全部倒晒落去撈埋食咧，嗰個會變成一個蒜蓉嘅蝦飯啊！呢個係好好味，好值得推介。甜品嗰方面咧，呢個楊梅餅，但係唔好以為真係餅，其實咧係用 caps， 即係嗰啲所謂嘅薄餅嚟就做嘅。嗰個價錢咧就係呢個135匹，咁做到好似餅一樣。咁不過我更加喜歡就係佢呢一個咧係一啲新嘅自己組合嘅甜品。咁出邊咧有個牌就 set 咗出嚟咧，呢度咧新推出有幾款唔同嘅自己組合嘅甜品，呢係其中一種。個英文名叫叫 Ready Jelly。非常之啫喱咁話，咁又係喎，裏邊有好多嘢，包括有呢個 cream 啦，有棉花糖啦，同埋啫喱啦，撈埋嚟食，仲有蛋糕添。價錢165匹，比個單骨雞翼更要貴，但係值得嘅，真係好好味。雖則係甜品咯。嘅感覺又唔會十分之甜喎，較為清清地，成個賣相咧組合得出嚟係十分之漂亮，可以話色香味俱全。公司嘅5樓就係賣家庭用品嘅地方，又係嗰句，有啲產品香港未必有得買。家庭用品部當然唔少得就係床上用品啦，譬如一啲啱小朋友嘅英雄人物嘅床單被鋪，一套咧係3500匹嘅，其他嘅卡通人物都有，連被都有噃，呢就啱晒小朋友啦。唔中意超人咩？中意紐約夜景陪住你瞓覺，呢個海景咧6500匹嘅。買翻套靚床單佈置下自己間房，瞓都瞓得開心啲、舒服啲啦。嗱，呢個家庭用品部仲有樣嘢咧，又好特別嘅。咁好多人咧都好中意住太貴酒店，因為貪佢啲房間有一個 wing shower 咁。咁但係譬如香港嘅屋企啊，咁好地地點樣裝個 wing shower 上去咧？咁樣其實咧駁條喉就已經得啦，好似呢啲咁樣就係 wing shower。不過呢個唔夠大，更大嘅喺嗰邊，價錢係900幾匹啫。咁跟裝咗之後咧，喺屋企沖涼咧就自然呢個 wing shower 嘅效果。家居用品部裏邊咧，經常有一啲創意家品啊，舉例好似呢啲咁樣。嗱，呢個好似咧花盆咁，其實咧係呢個廁所刷嚟嘅。咁擺落去咧就幾雅觀。又或者好似呢啲咁係咩咧？原來咧擺鹽同胡椒粉嘅。又甚至乎啊，好似呢個異形，原來咧就係一個係整茶嘅一個器皿，又或者好似呢個咁，估唔估到係啲咩咧？咁原來咧就係俾啲梘液啊或者洗頭水擺落去裏邊咧，咁擠，咁跟住咧就喺度流出嚟啦。全部咧都係創意個人，即係有時有啲咧你真係估唔到係乜嘅。嗱，我以前曾經介紹過好似呢個咁樣，啱裝到一個人飯嘅電飯煲500匹到啦咁樣。咁但係新產品咧就係啱